哦，聊天室，睇下先。OK，聽到，好啦，好。咁因為咧，我會成個 sharing 咧，咁我中間可能會有啲問題嘅，咁我都希望大家俾啲反應我，咁我先可以即係分享啲啱嘅內容俾你哋睇啦。咁好啦，咁我哋正式開始啦。咁我就叫小 Y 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嘅嘢啦？咁其實咧，咁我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就係一個圖文作家嚟嘅。我曾經出版過2本圖文書啦。咁同埋而家喺 Threads 度同埋 IG 都有連載緊我關於我德國嘅工作假期嘅故事嘅。咁我喺 YouTube 都有分享下我嘅喺德國嘅生活啦，同埋關於創作嘅一啲內容啦。咁係啦，咁就記得 follow 我啦，係啦。咁關於德國嘅工作假期咧，咁我嘅 timeline 咧，其實就係我22年咧9月尾咧就得到呢一個working holiday 嘅簽證啦。咁去到12月中出發，咁就2023年咧就成功轉做工作簽證咧。咁而家咧其實我咧就身在喺柏林。咦，有人訂閱我嘅 channel 啊！多謝你，多謝你。係啦，咁我呢個 sharing 咧，其實咧講清楚先。咁我就唔係一個升學同移民顧問啦。咁我呢個角色咧，我只不過係我用翻我個人嘅經驗，同埋我知道我身邊嘅朋友嘅故事嘅分享嚟嘅啫。好，咁問題就嚟啦。咁就係你究竟準備好未呢？我想問你哋有幾多個係有去過德國㗎？如果有去過德國嘅，你可唔可以俾個分析我？如果冇，有一個人，我真係其他都冇去過德國。OK，其他都冇去德國。咁你哋 OK？咁點解你哋會想去德國 working holiday 啊？有啲好奇。又有多一個，即係大概2個左右。咁我就當就大部分都冇去過德國。咁你哋有冇學緊德文呢？有學緊德文嘅，俾個哈哈笑我。係冇，一個都冇。OK，咁我就當你哋純粹係真係獵奇嘅心態，想知道德國 working holiday 係點啊？少少，有個人講少少，我學過少少。好，咁你哋有邊幾個係申請緊 working holiday 嘅簽證啊？Ambition 有一個我學緊少少。咁有冇人已經係申請咗㗎啦？係申請成功㗎啦？俾個耶我啊！如果申請成功，OK，暫時都係冇嘅。咁即係大概我當你哋都係未申請 working holiday 簽證，而有興趣知道下德國 working holiday 係點啦。咁我入面咧都會講下少少個 working holiday 嗰個申請過程係點嘅。好。咁我覺得嗱，你哋去中途咧，隨時咧可以可能舉個手問一個問題嘅，或者去到最後我都會有一個可能我預5至10分鐘嘅 Q&A session 啦。好，咁就好啦。咁我呢一度咧就分開幾樣嘢嚟講嘅。咁一開始咧第一 part 咧就會講出發去德國前嘅準備啦。咁就係當然你要申請工作假期簽證啦。咁同埋工作嘅選擇同技巧啦，同埋一啲揾住宿嘅方法。咁好啦，假設你真係成功揾到即係成功申請到工作簽證，咁到咗德國之後呢，究竟你點樣識朋友呢？拓展人脈啦，同埋有一啲旅遊嘅小建議。咁除咗呢啲咁實際嘅嘢之外呢，仲有一啲心態嘅調整啦。好。咁我哋咧第一 part 咧咁就講申請工作假期簽證啦。咁咧我就好仔細咁講翻我成個 run down 係點樣啦。咁我咧就係8月尾咧就已經即係 book 咗去德國領事館嘅。
咁咧你就見咧，我而家呢個係個 screenshot 咧，就係我當時我要交齊嘅所有資料。咁第一封咧就係呢一個動機信啦，第二個咧就係一個住址嘅證明啦。咁我咧就係頭一個月咧，咁我就住喺親戚屋企嘅，咁我就需要有我嘅親戚嘅住址，即係當然個住址啦，同埋我親戚嘅 identity 嘅 information 嘅。咁所以你要兩邊都有準備啦。咁但係假設你一開始冇人嘅喎，冇親戚嘅喎，你可能住喺 Airbnb 住喺酒店，咁你都可以就咁俾呢一個酒店嘅地址就 OK。咁仲有一個咧就係 monthly travel plan，咁就係你講到明你每個月去邊度。咁但係老實講咧，我係從來都冇實行過嘅，係啦。咁嗰時候咧好 ideally 就講話，譬如我第一個月有去漢堡，第二個月去柏林，第三個月就去科隆咁樣，好似好完美咁。每個月去唔同地方旅行，咁但係基本上係冇乜可能嘅，係啦，即係當然你可以以旅遊嘅心態周圍走啦。咁但係你想喺一個地方生活，想去一個地方 settle down 咧，基本上呢個 plan 咧其實就好難執行嘅。咁同埋都唔會有人 keep track 住你有冇進行到呢件事。咁下面就係嗰啲即係要交俾德國領事館嘅文件啦。咁就去到咧，你見到我呢度就寫住咧，去到9月尾咧，咁我就要再去多次德國領事館。咁今次咧，其實我已經知道我嘅 visa 咧係 secure 㗎啦。咁我只不過係再補俾翻呢一個，因為我要 secure 我先可以買機票㗎嘛。咁我就 secure 咗我先買機票同埋保險，係啦。咁你見咧，其實隔2日咧，我已經成功攞到 visa 㗎啦。咁成件事咧都好快，係啦。咁不過我都聽到有朋友係俾人 reject 咗嘅。咁因為咧，咁佢俾人拒絕嘅理由咧，咁就係佢之前已經去咗荷蘭 working holiday 㗎啦。咁佢哋即係個領事館就覺得你唔需要再去多次啊咁樣。咁就呢啲可能第二次再去，尤其是係歐洲地方嘅，有可能會失敗啦。咁但係喺我嘅經驗嚟講，第一次都係成功嘅。好，暫時大家有冇咩問題？冇，咁我哋繼續啦。好，咁呢一個咧，即係如果你去德國 working holiday 之前咧，我唔知你哋有冇啲咩幻想啦？你哋點解會想喺德國啦？究竟你係咪中意足球，中意飲啤酒，或者係個個都去澳洲，你唔想去澳洲，你想去德國？咁首先咧，我想講咧，你揀去德國邊個城市都好緊要嘅。咁首先柏林咧係相對嚟講咧，喺德國嚟講好唔德國嘅一個城市。咁佢好國際化啦，咁亦都有即係好多外來嘅人啦。咁對於我呢啲新嚟嘅人咧，就比較 welcome 啲嘅。咁但係如果你去一啲其他城市，例如科隆慕尼黑咧，咁佢個氣氛就唔同啲。咁點解去邊個城市咧會緊要？咁就係因為你嘅德文水平咧，你都要有咁上下。咁假設你喺柏林嚟講咧，基本上咧你識講英文咧，你都生存到嘅。你去餐廳、去 cafe 去買嘢，你都係用英文就可以搞得掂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喎，你去其他 Düsseldorf、去慕尼黑，可能去紐倫堡，係啦。咁如果係咁點算咧？咁你嘅德文水平要咁上下咯，因為人哋係唔會同你講英文噶嘛。咁人哋同你講英文，可能即係你同佢講英文，佢都可能會秒你，係啦。咁頭先話有學德文嘅朋友，你哋有冇已經學到 A1 咧？可以俾個答案我，有冇可以喺 chat room 嗰度寫一寫？你哋 A1 定 A2定係 B1 啊？有冇人已經去到 B1 啊？好 A1，呢位朋友係你已經考到啊，定係學緊啊？嗱，如果咧係學過 ，OK 好。
咁咧，我唔知你學到係點樣啦。咁咧喺柏林嚟講咧，其實基本上咧你都可以做一啲嗱，因為咧首先要講咧 Working Holiday 嗰個簽證咧喺德國咧，淨係可以做一啲短期嘅工作，即係你可能做3個月又要轉下一份㗎啦。以我所知啊嚇，以我所知，咁咧嗱，因為咧以我嘅經驗嚟講咧，其實我成個 Working Holiday 嘅期間咧，我係做一啲 work remotely 嘅工嘅，係啦，即係可以咁講，我係做 freelance。咁我冇實際係喺德國呢一度真係做嘢嘅當時候。咁但係咧，我識得好多朋友咧，佢就嚟到呢一度咧，咁就直接係做亞超嘅工啦嚇。咁喺柏林嚟講咧，咁就因為外來人口多咧，亞洲超市都多好多嘅，真係。咁同埋咧，佢哋要求嘅德文水平咧都比較低啲嘅。我甚至識得有朋友咧，根本上德文都係差唔多，你話 A1 啊，或者係即係可能即係真係識得基本少少嘅字咧，都已經可以做㗎啦。即係可能做一啲 cashier 啊，或者係執貨，咁呢啲都可以揾到嘅。咁啊，希望你哋嘅德文水平咧就唔係淨係 Mittkarter bitte 啦嚇。咁就如果當然再好啲嘅話，咁啊佢哋更加快速會請你啦。但係基本上咧，如果喺柏林嚟講咧，都比較易揾到工嘅。咁點解我會寫埋一個小紅書喺度咧？咁因為咧喺即係老實講喺德國，即係中國人嘅水平，即係中國人嘅數量都比較多。咁咧佢哋都好中意咧喺小紅書去 post 要人嘅，即係譬如可能餐廳請人，或者係佢哋有啲搬運工要人嘅話咧，都有可能喺上面見到嘅。係啦，咁啊，或者你唔喺亞超，或者喺你睇下中餐館啦。好，咁我就係頭先講啦，短期工 mini job 咧就可以喺亞超啦，係啦。咁啊，有咩方法去揾咧？咁就係直接入間鋪頭問啦，係啦。咁咧直接入鋪頭問咧，係仲快過你喺 IG 或者喺唔知咩 LinkedIn 揾到嘅。首先佢哋一定唔會去 LinkedIn post 啦，咁所以咧。你直接入店問啦，呢啲就咁啊。呢兩間咧，Go Asia 東方韓咧，同埋呢個榮里市場咧，喺柏林都係比較大嘅一個連鎖亞超嚟嘅，係啦。請大家要懷住一個勇敢嘅心情啦，一定要入去問有冇工俾我做啊嚇。咁啊，都你逐間問咧，都好大嘅機會有嘅。咁啊，除咗亞超之外啦，仲有中餐館啦。咁啊，嗱呢個又係視乎你德文水平啦。如果你有一定嘅德文水平，你可以做樓面啦，你可以寫即係幫人點餐啊成啊。咁咧通常咧做樓面咧都可以有多啲貼士嘅。咁啊，如果唔係咁，你就要做廚房切嘢洗嘢啦。咁 otherwise 咧仲有其他選擇嘅，咁就係有譬如啲台式珍珠奶茶店啊，或者 OK 你要做啲勞力嘅，咁就裝修搬運啊，或者係啲散工啊。咁啲散工可以去邊度揾咧？咁就係呢兩個 app 咧，咁喺德國都比較興嘅。咁啊，你哋説你哋呢個過程可以隨便 screenshot 啦。咁你哋睇下有啲咩重要嘅資料就可以係啦。即係 for 你哋自己 record 啦。咁嗱，你睇下呢個界面咧，咁就係 send job 嘅一個界面嚟嘅。咁你見啦，佢有啲好短期、好突然間嘅 job，譬如佢就係要你幫手搬張台，係啦。咁啊，一搬張台就30歐啊，咁你就攞到27歐嘅，係啦。咁就呢一啲咁嘅 one off 嘅 job 咧都會有，係。咁去到下一 part 啦，就係講住宿嘅方法啦。咁咧住宿咧，咁啊因為我而家喺柏林啦，咁我可以講多啲關於喺柏林揾屋嘅方法。咁咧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喺呢一個咧，呢個叫 WeGate 啦，咁就係德文嚟講就係一個合宿啦嘅一個網站去揾，又或者咧喺Facebook 去揾啦。咁啊
咦，有人有問題，咁德國工作壓力大唔大？咁我有朋友喺德國公司做啦，咁佢哋咧，我會話唔算好大，唔大嘅。咁啊，基本上大家都好注重呢個係一個 culture 嚟嘅。我會話佢係好注重家庭同埋工作嘅 balance。如果你講話我第二日話我有個女或者係咩幼稚園有活動，咁隨時佢哋都好 OK 俾你就咁早啲走啊成，即係只要你有個原因咁就得㗎啦。咁同埋佢哋都可以準時放工嚇，唔會要求你 OT 嘅，係啊。咁當然我亦都有朋友因為做一啲工程嘅，咁嗰啲就忙啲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講即係普通，譬如做頭先講東方行、亞超啊、中餐館啊，佢哋基本上咧都係會俾你準時放工嚇，唔會有太過分嘅要求。咁當然咧，有時候有啲即係你做中餐館咧，有時候有啲位佢哋就會走啲法律啦，係啦，咁可能俾嘅人工你比較低啲嘅。咁啊，但係如果你揾一啲大嘅連鎖集團咧，基本上就冇乜問題。好，咁同埋咧，如果你德文水平咧我諗有 A2、B1咧，我都見到人可以揾 Uniqlo 嘅，係啊，咁就Uniqlo 啊或者呢啲亞洲嘅公司啲 brand 咧都好 welcome 有啲亞洲嘅面孔加入做佢哋嘅員工嘅。咁啊，係啦，呢啲都可以試下啦。好，咁我就繼續講翻呢一個揾住宿嘅方法。咁我頭先講呢兩樣嘢啦，嚇。咁啊，你睇到我呢篇談話咧，咁就講我當時，因為我第一個月咧，其實我就唔係喺柏林嘅，我就喺德國嘅南部咧遠程，即係事先就要去揾屋啦。咁佢哋咧就會我就要網上去揾佢介紹呢個洗手間呢個廚房係點啦。咁同埋佢都會介紹同屋主係咩人嚟嘅。咁好，咁我呢度講翻呢一個合宿嘅網站先啦。係啦，咁喺呢一個網站入面咧，咁基本上都好多人用嘅。咁人哋咧就可以喺度，即係你可以喺入面咧搜尋屋啦，即係譬如你寫到明你嘅要求，你係一間房嘅，要有廚房嘅，要有廁所嘅，唔可以同人 share 嘅，咁你就可以入面搜尋啦。或者咧第二個方法咧，你就直情係自己開個 post，即係好似你當係一個 dating app 咁樣，你自己開個 post，話俾人聽你係咩人，你係邊個，你嘅習慣係點，你再俾人揀。好，咁呢一個咧就係 VGays 嘅 Suite 嘅界面啦嚇，你見啊真係好簡單嘅啫，即係非常之實用性咯，就好似德國嘅 culture 一樣。咁咧你入面咧可以揀 VGays Zimmer啦，咁就係合宿嘅一間房啦，或者係一間房嘅窩籠，即係一間 studio，或者係一個 apartment 同埋一個 house。咁啊當然VGays 合宿。呢一個合宿就係最平嘅選擇啦。咁啊，我當時候咧，我2023年嘅時候，我係特登拍一條片去介紹自己，就話譬如我係做啲咩嘅，我係可以 work remotely，我嘅生活習慣係點。咁點解生活習慣係有關係咧？咁啊呢度都要可以講下。咁咧呢一個咧，我就特登咧再睇翻呢個網站，究竟而家揾屋係點啊？我而家喺柏林揾一個 One Studio 係點啊？你睇下呢一個咧，就係有咁多個人 post 自己嘅 profile 出嚟，有2萬幾個人都揾緊一個獨立嘅 studio， 係啦。咁咧可想而知，究竟有幾難，有幾長手。基本上咧，你想要自己一個人住咧，都好難啊！即係如果你去柏林，你都要落定，即係有定心理準備咧，你一定係要同人合宿噶啦。如果唔係咧，你可能我諗俾1萬零2萬蚊啦港紙，咁啊有可能揾到一間 studio 嚇。
咁好啦，我哋睇下呢一個搜尋嘅資料啦。你睇下嗱，呢幾個人啦，頭呢3個人個個都嚇靚仔靚女咁樣啦。第一個講緊一個醫生嚟嘅，揾窩農揾一個 apartment，佢淨係可以出到900歐嘅啫。我覺得900歐都有啲難，老實講。咁佢入面咧可以睇下，佢寫到明自己介紹係點啦。我呢度有個 notes 嘅，咁佢話要至少30個 square meter 啦，咁又要唔係關科話，其實咧係非常之難到 PK 嘅，係好難揾到呢間屋嘅。咁佢都有寫到明咧，自己係啲咩人啦，即係譬如我唔玩音樂㗎，譬如我唔係一個 party person，或者係我唔係好多朋友嘅啫，我唔會成日請朋友嚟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屋主要睇嘅嘢嘅，因為佢如果知道你又成日開 party 又成日叫朋友嚟，咁又會製造好多噪音喎。咁你又有多朋友嚟咧，咁會唔會整到我間屋好污糟㗎？係啦，咁呢啲都係佢哋好抗傷嘅一樣嘢啦。咁仲要佢會睇下你有冇正職啊，因為有冇正職就代表你會唔會準時交租啦，係啦。咁所以咧一個 apartment 一個 studio 係佢個要求係非常之高。咁但係我會話如果你係合宿嘅話，嗰個要求就相對低好多啦。咁因為合宿有咩人咧？大部分都係學生嚟嘅。咁佢只要知道你係學生，咁同埋咁可能你交嘅 deposit 會多啲咯。咁但係你睇下而家咧柏林 V Gates 合租房嘅租金咧，你預其實每個月大概600零蚊，600零歐啊 ，sorry， 600零歐啊。咁但係間房唔係豆潤咁細嘅，都會俾翻一個正常大，有床有台有衣櫃俾你嘅，係啦。咁我當初嚟柏林嗰時，我就係交緊600歐租一間房，咁我就同個60幾70歲嘅 auntie 一齊住啦，係啦。咁大家就 share 間房同埋 share 個share 廚房啦，當然客廳都係 share。咁但係就譬如你帶朋友嚟，你就要同佢溝通啦嚇。咁我嗰時候都有特別講話，譬如有啲人直情講話有自己嘅食嘢嘅習慣，即係譬如佢係食齋嘅嚇。咁有啲屋主咧就係揾食齋嘅人嚇，因為佢唔想佢嘅可能啲餐具沾有啲肉嘅呢啲嘢係啦，咁就可以去得好細嘅。咁呢個就比較真係 specific to 柏林啦。咁其實 apply to 咩地方都係噶啦。咁就係位於郊區就係平好多啦。咁但係就冇咁方便啦嚇。咁學生嘅津貼嚟講咧，可以去到得300幾歐。咁但係呢一個係真係喺柏林讀緊書，有 bachelor 或者係讀緊 master 甚至 PhD 嘅人啦，咁先可以 apply 嘅。咁但係就算 apply 都唔係即刻有嘅，都係好多人爭住去爭嘅，咁所以都唔容易。好，咁呢一個就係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咁就係有分呢一個冷租同暖租啦。咁冷租同暖租就有咩分別咧？冷租咧，咁純粹佢淨係包個房租嘅啫。咁其他水電暖氣咧，佢就會再收你嘅。咁暖租就係佢個冧心就係包晒所有嘢咁樣啦。好，咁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緊要，非常之緊要。呢一個咧就係你好啦，你好彩你揾到間屋，你同個屋主傾偈，大家又夾嘅，傾得埋下嘅，咁好啦。到你入住嗰日咧，佢通常會俾個 list 你嘅。咁佢通常俾個 list 你就寫低你間房有啲乜乜乜嚇，有張床，有個衣櫃，張凳係黑色嘅乜乜乜啦，嗰啲牆係點點點嘅。咁佢就 list 低晒俾你。咁咧，你喺呢個時候咧，你一定要影相拍片，因為咧事後咧，嗰張凳甩咗粒碌咧，佢都會怪你嘅，
係啦，嗰個牆咧有一笪積咧，佢都會怪你嘅，因為去到 check out 嘅時候咧，佢就會再睇下你係啦。咁佢哋咧，佢哋嘅宗旨喺呢一度租屋嘅文化咧，就係你 check out 同 check in 嗰時候咧，間屋係要一樣嘅，係啦啊，佢唔會理你住咗幾多耐，10年之後你 check out 你都係要咁嘅樣嘅，係。咁我試過睇到咧，係有人咧係因為個牆咧開始變黃咗，然後咧佢扣佢清潔費，係啦。咁佢點樣扣你清潔費咧？咁因為你租嘅時候一開始有俾 deposit 㗎嘛，咁佢就喺個 deposit 咧，通常就俾3個月嘅，2至3個月，咁佢就扣你㗎啦，係啦。咁我當時咧試過有一間屋咧係走嘅時候咧冇嘢嘅，係啦。咁但係咧佢咧就 check 到咧話我喺個地氈下面冇掃乾淨啲塵，係啦。咁佢就收我清潔費。咁咧，我可以話咧，真係好撞彩睇下你啲屋主咧係閪唔閪西唔西嘅，係啦。咁咧，所以你一定要記得，你 check out 嗰時候，我就係嗰時候就係 check out 係冇拍到片，我淨係影咗相。咁我影相我冇影得咁仔細，影埋地氈下面啲塵，係啦。咁所以我嗰時候就俾佢扣咗大概100歐嘅清潔費。係啊，真係好，即係好 ridiculous 嘅。本身成件事即係住嗰時候係冇嘢嘅，即係大家和好，即係，但係一去到 check out，佢哋就揸正嚟做咯。所以就保障自己就一定要影相拍片啦。好，咁仲有一樣嘢咧，好緊要，好緊要嚇。如果你係嚟到德國做嘢，咁你咧揾呢間屋咧，要係可以俾你做 Anmeldung 嘅。咁 Anmeldung 咧，咁其實係咩咧？咁就係登記。咁登記你自己個人咧，就係喺呢一個地址度住啦嚇。因為你要收信，你要收人工嚇。咁啲人咧，啲餐廳請你咧，一定要見到有呢一個，即係通常都係見到你有呢個 Anmeldung，佢先會請你啦。咁所以都非常之緊要。好，咁其實咧喺以我經驗嚟講咧，咁呢兩個選擇啦，自己揾屋留言咧，或者係自己開 post 俾人揀咧，咁就係絕對係自己開 post 俾人揀係為之最上嘅選擇啦。因為我嗰時嘅經驗就係我留言咧係因為佢已經好多人爭啦，10幾個人留言咧。佢就唔會留意到你嘅，咁但係反而你自己 post 埋你自己個樣俾人睇到咧，咁人哋好似有個選擇權咧，咁我成功率都會大好多。好，講到呢度，大家暫時有啲咩問題？咁如果冇我就繼續啦。咁咧第二個方法咧就喺 Facebook group 啦。咁出發之前咧最好咧就即係加入埋呢啲 group 啦。咁就唔好吝嗇我哋同胞嘅一啲幫助啦。我哋要即係要接觸下已經喺德國嘅香港人啦。咁除咗香港人咧，仲有台灣人嘅呢個同學會都可以 join 嘅。咁但係佢叫同學會咧，但係佢唔係真係要學生先入到嘅。基本上呢兩個你都可以入啦。咁你可以見到個差別咧。咁其實台灣同學會有成1.4萬人啊。咁入面嘅資訊同交流都多好多嘅。咁譬如有啲咩咧好似呢一個黃小姐咁樣啦，呢個台灣人，咁佢就有徵一位女新室友嚇，即係所以你除咗呢一個 VGate，即係頭先個 website 咧，Facebook group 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嘅。咁佢有寫到明啊，譬如呢個戀租，即係飽晒水電啊嗰啲嘢，咁570歐一個月喎嚇，都仲包埋電視費啊、網絡嗰啲嘢，咁仲可以Anmeldung喎，可以登記，咁就你同呢一個女仔一齊合宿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個 Facebook group 咧，間唔時都會有呢啲人會 post， 即係除咗招室友之外咧，當然你都可以喺入面 post 話，譬如話我嚟緊
10月會到柏林啦，想又要有個單位一齊住咁樣，咁你講埋你嘅要求咧，咁都會有人覆你嘅，好彩嘅話。咁喺呢個 Facebook group 咧，咁啊多少都有賣嚇，即係譬如賣下二手嘢，咁基本上就係好多人喺入面 post 即係分享一啲嘢啦嚇。咁仲有一啲嘢咧，就係譬如佢哋會搞活動啦，咁你喺呢一度可以識朋友啦嚇。譬如佢哋會搞柏林全運會啦，係 for 台灣人嘅，咁但係香港人都可以參加。咁去到下一個 topic 咧，就係講你點樣識朋友同埋拓展人脈喎。咁我喺呢度咧 post 咗幾個，又係呢一個，即係我哋要好好利用我哋嘅網頁啦、app 啦呢啲嘢啦，一定係噶啦。咁啊，識到朋友你先可以同人一齊入夜店噶嘛，係咪？咁好，呢一個咧就係 Meet Up 啦。呢一個 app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你哋有冇聽過咧？香港都有嘅喎。如果聽過，俾個呢一個咩啊分集我。有冇人聽過？得一個人話有聽過。咁係啦，咁呢個 Meet Up 咧，咁就喺柏林呢度都有啦。咁啊嗱，我會話你揀去邊個城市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喺柏林咧，各式各樣嘅活動都有。你識朋友，基本你夠主動咧，你一定識到嘅。咁但係咧，如果你特登咧，俾個挑戰自己嘅，你去啲山卡拉嘅地方，基本上咧呢啲networking 嘅活動咧，可以話係等於零。係啊，你可以上網，你上網識朋友算啦。老實講，咁你譬如呢啲，你見啦，我 meet up 嘅活動喺柏林咧就好多嘅。咁譬如我參加過，譬如羽毛球，就算係畫畫、board game 行山踩單車呢啲活動係全部免費嘅，仲要假設譬如呢一個咧 portrait drawing on Sunday afternoon 係全部免費，佢只不過係間 cafe 咧，有10幾20人喺度一齊畫畫，咁頂多你咪好即係好心啲喺嗰度買杯咖啡飲，但係 otherwise 成個活動費咧係根本上唔使錢㗎，係啦。咁譬如呢啲又有呢啲 young professional singles networking social， 哇係非常之精彩，基本上你肯出去就會識到朋友。咁 Meet Up 係其中一個途徑啦。咁先咁仲有咧就係呢個 Bumble 啦。咁咧呢個 Bumble 大家有冇聽過咧？如果有聽過，俾我哈哈笑我。好，睇嚟大家係冇聽過啊。咁咧其實咧 Bumble 咧就喺德國一個都幾受歡迎嘅一個 dating app 嚟嘅，係啦。咁但係哎呀，點解我要擺 dating app 咧？咁其實咧佢呢一個 dating app 咧，佢有一個好大嘅一個 key function 咧，其實係一個 BFF 嘅功能，咁就係識朋友，即係佢係有兩個 version 嘅，一個係真係 for dating 啦，揾伴侶啦，另一邊咧有另一個咧就係純粹即係揾朋友嘅啫。咁入面咧你可以用呢個 BFF 功能咧去識同性朋友啦，其實或者異性朋友都得啦。但係基本上咧，起碼我喺度識嘅香港人咧，都有唔少喺呢一度識到朋友，而都 keep 住一齊，即係 keep 住聯絡咁樣嘅。咁喺 Facebook group 咧，就好似我頭先講啦，喺啲香港人喺德國嘅 Facebook group 就好似我咁，呢個就係我個名。咁咧，我就嗰時候我買咗呢一個 RubberBand 嘅演唱會啦。咁我就直接咁 post 就話我會去啊。咁有冇人一齊去啊？我哋喺呢度見面啦。係啦。咁要主動出擊，主動出擊，主動出擊係好緊要，所以講3次。咁就大家post 嘅話，其實我嗰時候都有唔少人出現嘅。咁好可惜。但係嗰時候大部分都唔係住喺柏林啦，咁但係起碼有呢個作用咯，俾人見到你係。
咁就睇翻德國柏林有啲咩活動玩呢？咁我都幾推介大家去呢一個 Eventbrite 嘅網頁揾啦。咁柏林當然有好多啦。咁但係譬如如果你揀啲大城市，紐倫堡、慕尼黑、漢堡，其實都有好多活動嘅演唱會，跟住夏天尤其多啦。夏天好多，譬如 free market 啊，一啲音樂會，其實基本上周圍都有。咁亦都我都好推介你哋真係即係做足功課，就係喺譬如啲 IG 揾翻，譬如佢呢啲柏林 Berlin Explorer，佢每一個大嘅城市基本上佢都會有一啲專屬嘅一啲旅遊推介嘅IG account 嘅。咁我基本上我都係喺呢啲位度揾下有啲咩玩啦。好，咁你哋有冇咩問題大概？咁我就講埋差唔多最後一 part 啦。咁咧呢個就係我一啲旅遊嘅小建議啦。咁就德國咧係一個非常好嘅地方咧。咁就係位於歐洲，即係個中心啦，即係隔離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啦。咁首先我講講呢度先，即係譬如你喺德國，你唔做嘢嘅，齋玩嘅，咁其實都好多選擇嚇。即係你睇下德國嘅地理位置，根本上係同好多國家係相鄰嘅。咁呢啲都係我已經去玩過嘅國家啦。咁即係譬如匈牙利、波蘭，你睇下德國去波蘭嚇，隔一個 border 就係啦。即係上至北歐、丹麥呢啲都係非常之近嘅。你喺漢堡玩完漢堡，再玩丹麥都得。咁譬如呢一度好經常嘅路線就係你德國去完荷蘭，再去比利時。咁呢個咧德國飛去法國又係咁樣過咗個 border 就搞掂啦。咁其實德國我有一個即係非常好嘅優點，就係佢真係同好多唔同嘅國家相鄰啦。咁去翻頭先嗰個位啦，就係你見呢兩個咧，就係好非常受歡迎嘅一個平價選擇啦。Phoenix Bus 就係其實就係旅遊巴啦，有少少似即係你喺香港上廣州嗰啲旅遊巴咁樣，即係你坐啲長途可能5至6個鐘啊嗰啲。咁 EasyJet 就係我諗有啲人都聽過㗎啦，咁就係平價嘅航空公司啦。咁我都成日搭呢一個，譬如去巴黎、去比利時、去西班牙都係搭 EasyJet 嘅。咁仲有一個，譬如你有興趣咧，就喺本土旅遊咧，咁就非常建議你要申請一個 Deutschland Ticket 啦。咁 Deutschland Ticket 咁就係可以全國通行，你基本上去邊度都得嘅。咁除咗某一啲快速火車咧係唔用得嚇，譬如 ICE、IC 呢啲啦。咁同埋呢一啲 Phoenix Train，即係頭先其他私人公司就唔得。咁但係國營嘅所有巴士、所有電車、地鐵，你都可以用到。你只要揾啱個時間表咁就得㗎啦。係啦，咁就有一樣嘢要留意嘅就係你申請呢個 Deutschland Ticket，你係最好你已經有地方住嚇，你要有地方住，你已經喺呢度申請咗呢一個銀行戶口。咁你就可以攞即係申請呢個 ticket 啦。咁呢而家呢個 ticket 好似係89歐，50唔係，sorry 58歐，58歐一個月係啦。咁就好抵玩嘅，其實真係。咁跟住譬如德國咁樣，我頭先講夏天有 free market 有音樂會，跟住啲公園又可以行之外咧，咁譬如冬天。聖誕市集啦，非常之出名啦。德國嘅聖誕市集，尤其是紐倫堡嘅聖誕市集咧，係最為出名嘅。咁冬天就老實講就冇乜嘢揀㗎啦嚇。咁即係聖誕市集咁，同埋因為冬天咧係個人會容易非常之抑鬱嘅。咁去到4點幾就開始天黑㗎。咁喺呢個時候，我絕對非常建議喺呢個時候就去西班牙。
去葡萄牙呢一啲日照比較長嘅國家玩啦。咁講翻德國國內咧，譬如你可以去漢堡啦，咁去 Dresden 啊、Düsseldorf 咁樣。譬如漢堡就出名有佢個海港啦，有海鮮食啦，同埋佢嘅呢一個舞台劇都非常之出名嘅。佢哋直情係有個港口，有個位咧係放咗好大個 theatre，就 regularly 去上映呢個獅子王。最近仲有呢一個Frozen 添嚇。咁跟住仲有 Düsseldorf 就係有一個小亞洲之稱啦，入面有好多日本嘅餐廳。咁你可能會問：唉，我做咩要去？我做咩要去日本？即係仲要食日本餐廳，難得嚟德國。但係你相信我，你去到中途可能3個月之後，你就會好掛住㗎啦。咁就我覺得不妨都去呢一度睇下啦。咁係咯，我會覺得紐倫堡、慕尼黑都值得睇嘅。慕尼黑都一個大城市啦，大家要去安排下時間去睇啦。好。咁就最後咧，我就想講咧，就係我會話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節奏啦。記得喺成個過程就唔好太焦慮啦，試下放開自己，勇敢去探索啊！唔好俾一啲固有嘅框框死自己，同埋最緊要 enjoy 個 journey 啦，開心就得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講嘅。好。咁就係啦，有興趣我嘅內容就記得 follow 我啦。咁就睇我嘅 IG，我就會有時候會講下喺德國嘅生活。好，咁大家 so far 有冇問題啊？如果有問題可以舉手。好，一係我回應下喺 chat room 嘅 comment 先。咁就德國人着衫靚唔靚？老實講唔靚，唔靚。咁係咯，佢哋有獨特嘅着衫標準咯，或者係佢哋文化嚟講，佢哋唔係咁 care 人哋講咩咯嚇，唔好 care 人哋嘅目光，所以各式各樣嘅着衫 style 都有。就算係肥婆肥佬，佢哋都好唔介意 show 佢哋嘅肚腩出嚟咯。係啊，咁所以咩 style 都有嚇。有啲譬如南部嘅人又會着得好實用啊，着風褸啊，最緊要行得走得，擋到雨擋到風就得。所以就 in general 嚟講，佢哋都 fashion style 都麻麻地，係英文麻麻，好驚到亞洲以外嘅地方。咁如果係咁，你有興趣德國嘅話，咁你一定要嚟柏林啦。如果你英文係麻麻嘅話，更加要嚟柏林啦。因為呢一度好多亞洲人啦，好多香港人，好多台灣人。咁我覺得你考慮到去德國生活咧，即係喺柏林生活咧，你都要有咁上下嘅英文水平嘅，即係你起碼要舒服咁樣去講英文啦。咁但係如果你都係想選擇德國，而想揀一個城市落地嘅咧，咁就一係就柏林啦嚇，一係柏林，一係 Düsseldorf 係啦。Düsseldorf 我頭先講就係多亞洲人，咁但係佢因為相比起嚟講，即係唔係好多亞超，即係都有亞超，但係即係成件事就柏林會再 welcome 啲咯。好，第三個問題就係可唔可以睇翻頭先嘅幾頁？好，你可以舉手話俾我聽，你想睇邊幾頁喎？或者係唔知會唔會阿 Jane 會唔會嚟 share 個，之後會 share 個 presentation 啊？我可能都可以照 share 條 link 跟住你俾人睇，我唔知啊。但係咁總之我前面就係咯，有講。係啦，申請工作假期簽證啦，同埋揾工揾屋係點樣啦。咁跟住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話想睇翻頭幾頁，你可唔可以 specific 講話你想睇邊幾頁？好，跟住德國人嘅同事係點？咩性格多？咁我而家做嘅嗰份工咧唔多，即係唔係全部都德國人嚟嘅，咁就有一啲係
有一兩個啦。咁但係因為咧個背景咧，我間公司大部分都係歐洲人啦，唔同國家嘅歐洲人，咁所以佢哋都唔係話好，唔係想象中咁嚴謹。咁但係我都睇到，如果你係嗱，即係咁講，你德國人嘅同事都有分唔同年紀噶嘛，係咪？咁啊，同我差唔多年紀，可能廿零三十幾嘅話咧，基本上都好好傾嘅嚇，冇話太過差嘅性格嚇，即係尤其是柏林啦，基本上嗰個組成咧，你都好難揾到一間公司係100%德國人嘅。咁就佢哋都好習慣係有唔同文化嘅人咧喺間公司做嘢，所以基本上咧佢哋都即係好 thoughtful 咯，係啊。咁但係真係做嘢時做嘢，遊玩時遊玩咁嘅工作態度咯。係。咁我有冇試過有 discrimination？暫時冇咁啊，但係睇下你點定義咩 discrimination 咯。即係有啲人咁喺隔離行過咁清倉咁樣，即係叫唔叫咧嚇？即係呢啲一下咁啲僆仔喺你隔離玩下咁啊，就無傷大雅，你唔好理佢就得。即係亦都唔會話有話 go back to your country 咁，我做都 so far 都未遇過。咁點解你會揀德國唔係其他國家？咁就好大嘅一個實際嘅原因咧，咁就係因為我有親戚喺德國，係啦，我頭一個月咧係 stay 喺南部嘅，which is 就係我親戚所在嘅地方啦。咁我作為一個當佢哋作為一個跳板，然後我再去柏林生活啦。同埋我覺得澳洲其他國家太多人去，咁所以我就揀德國。德國人工作嚴唔嚴謹？都嚴謹嘅嚇。咁我有識朋友做護士，亦都識朋友係做建築。咁佢哋都嚴謹嘅，係啊。咁但係我係做 IT 公司嘅，咁嚴謹得嚟，都係咁講，因為我做間公司好 international，所以我又感受唔到話特別嚴謹啊。係，跟住會唔會好難同德國人做到朋友？會係。首先唔好奢望喺呢一度一定識到德國人做朋友先，係我都曾經有個掙扎嘅嚇。咁但係以我嘅性格同埋我嘅德文水平咧，我嘅德文水平係你當係 A2嘅啫嚇，我都冇一個自信去講德文啦。咁就暫時嚟講，我都係識得比較多香港人嘅。咁但係又唔好限死自己話冇理由去到德國都要識香港人㗎。咁但係問題係識香港，即係喺度識香港人嘅好處就係個資訊嘅交流係好直接嘅。佢哋因為佢哋唔同身份，佢哋遇到嘅嘢都好多，咁佢哋都會好 open 去分享佢哋自己經歷嘅嘢俾你聽咯。咁但係你要破開德國人嘅個城牆都好難嘅。咁即係德國人即係有個人有樣嘢係形容德國人嘅，就係椰子咁樣。即係椰子佢個殼好硬嚇，你要衝破佢嘅心理關口咧，你要花好多時間。但係你一入到去咧，佢就會 share 晒好多嘢俾你聽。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 apply to 咩地方嘅人都係，就算香港人都係咁啦。咁你德國人，如果你唔係做德國公司，你唔係 regularly 出席一啲可能興趣 group，見到一班德國人咧，你基本上好難同佢做朋友。咁但係如果你想快速識得德國人嘅話咧，咁我建議你去 club 啦，你去 club，你去 pub，咁嗰啲人飲咗酒就易傾偈。申請工作假期嗰頁，好啊，就係呢一頁，你望一望先睇咩問題。香港飛柏林幾耐？15個鐘。香港飛柏林係冇直航嘅，就一定一係就經法蘭克福或者經其他土耳其或者中東嗰邊嚟。我學咗德文幾耐？而家係咩程度？我而家 A2 B1啦，但係都 keep 住學咗好耐。但係因為
我翻工係用開英文，所以德文嘅需求會比較低嚇。基本上我唔需要用德文，我去超市買嘢生活都用英文係可以，即係但係識得最 basic 嘅德文。你認識嘅香港人嚟 working holiday 做咩工作多？就係做亞超同埋做珍珠奶茶同埋亞洲餐廳做樓面或者喺廚房切菜洗碟。去之前德文咩程度 A1 嚇，我係 make sure 我係考到 A1，有埋個 certificate 係交俾德國領事館嘅。呢個我係歌德學德文嘅。Do you ever go to the famous nightclub？Kit Kat 我有去，但係俾人 reject 咗。呢個可以睇翻我Fred 分享嘅故事，係我有試過去，可以睇下結語個版。可以睇下結語個版。好，我讀 healthcare， 如果去到德國，可唔可以揾到同healthcare？ 你 healthcare 咩 healthcare 先？你邊一款？因為我知道我有朋友係做喺呢度讀護士㗎，即係佢本身喺香港有個護士牌，然後佢有一定嘅德文水平，之後佢再補考一個，即係補讀一個 course， 一個短期 course， 考翻一個護士嘅資格咧，就可以喺度做嘢啦。咁佢咧就係因為咧喺呢一度咧喺德國咧護士係長期缺人嘅。咁基本上咧你識得講最基本嘅德文咧，應該都唔難入嘅嚇。喺德國揾 office 工係咪好難？嗱，因為而家我哋講緊工作假期簽證。如果工作假期簽證咧，因為佢個限制，你淨係可以做3個月嘅工，咁揾 office 工係難嘅，係難㗎。咁我頭先講話有一版咧，就係話去 send job 嗱，佢係有一啲咩工都有嘅。譬如我有朋友喺嗰度應，即係酒店，譬如咧有時候缺人咧，會請人做啲咩咧？就係咁酒店有時候有啲早餐 session 㗎嘛，咁佢就要請啲臨時工去嗰度 check 啲人啊，你邊間房有冇早餐？你3個人啊入去啦咁樣，5個人啊入去啦。咁呢啲你基本上你識得聽 number， 你識得最基本嘅德文交流就 OK 嘅。係 office 工就真心有啲難咯。但係如果你話你想 target 係揾一個工作簽證，咁我覺得你揾翻去 LinkedIn 主動 approach 人會好啲。我英文係咩程度？你當德文嚟講就係 B1 咯，英文 B1，咁就可以同人溝通嗰種。Link working holiday 讀德文，然後申請讀 Ausbildung 會唔會好難？呢個咪你 WHV 係咪 working holiday 啊？讀 Ausbildung 好似難喎，因為你唔應該係用 working holiday 簽證去申請 Ausbildung。因為 Ausbildung 係另一樣嘢，喺呢度實習你要讀書喎，係啦，直情係讀書，你係攞 student visa 咁樣嚟喎。係呢個我都想講下，就係如果假設你係攞 working holiday 簽證，然後你想轉做working 即係 working visa 咧，最好就係你仲擁有咁 working holiday 嘅 visa 嗰時候就在德國嘅時候就轉係啦，因為咧我嗰時候咧我係完咗返咗香港先再申請工作簽證咧，係個過程係非常之困難同埋煎熬嘅，係啦，最好就係預先喺當地搞埋佢。保健員係咪保健老人家定咩啊？我諗呢個都應該係會有好多 opening 嘅，係啦 open position， 但係你如果做保健員，德文水平我諗都要 B1咯。要冇考 IELTS 先去？冇，係應該係話我10年前有考過咯，叫唔叫7點幾？但係我係完全冇提即係我申請啊做嘢嗰時我都冇提我自己 IELTS 幾多嘅。假如我有保健員，
去做，我覺得可以咯，係啊。但係老實講，保健員牌我就真係唔係好清楚，係啊。但係我識得有香港朋友有幾個都係喺度做護士咯。咁但係都係啦，都係同一樣嘢，就係你德文都要去到 B1啦。你唔好諗住淨係講英文就可以咯。始終你呢度就算喺柏林你 serve 嘅人都係德國人比較多，係咪？好，咁睇嚟就冇其他問題喎。仲有一個，我而家係咪長居柏林？係，暫時係嘅，係。仲有冇？仲有冇問題？要幾耐續一次？係咪先？係咪已經移民啊？Technically 我未移民嘅，我係攞住工作簽證嚟嘅。我而家係攞住專才簽證啦。咁如果我加埋我考到 B1嘅話咧，就可以縮短呢一個時間，就好似我唔記得2年3年就可以攞到 PR。咁但係而家我未移民嘅，係要幾耐續一次 Working Visa？視乎你個 contract 啦，有啲人係1年，有啲人2年，有啲人甚至係4年。咁佢移民即係嗰個政，即係個當局佢會睇你個工作嗰個 contract，佢簽咗幾多年俾你嘅，即係冇理由你個工作 contract 就寫住1年，咁佢俾4年你㗎嘛。多唔多靚仔？唔多，可能西班牙會多啲。我有犯罪學學位，哇！呢個係我未接觸到嘅領域喎。但係你犯罪學學位會唔會係去返啲大學做一啲 research？你可能讀 PhD 讀 master，分分鐘你喺入面學校可能會揾到工，係啊。反正如果你譬如你喺大學做嘢，你可能考慮下會唔會喺度考返個 master。呢度讀書都唔使錢，咁但係 working holiday 你就唔好咁 advance 啦。係啊，working holiday 可能真係純粹你去亞超打個工㗎。如果你認真揾工，你就不如直接申請 working visa 或者 student visa 啦。答埋最尾2條啦。德國住使費大唔大？交通咁其實我頭先講話 Deutschland ticket 58歐，係58歐。咁你住宿，我當你同人哋住600歐，咁大概交通同住宿大概700歐到，係。咁你食嘢豐儉由人啦。咁如果你唔係成日出去食嘢，咁基本上你自己煮嘅話，你食個包食芝士食少少菜，咁你1個月，我諗香港港紙萬零蚊都 OK 咯。係德國難唔難揾嘢做？都睇下你咩工種啦。如果你喺柏林嚟講，我覺得唔難嘅，你識英文都可以。但係你其他國家，即係譬如我頭先咪講咗一個城市叫 Düsseldorf 嘅，咁嗰度真係好多亞洲公司喺嗰度有總部嘅。即係譬如華為啊呢啲啊咁樣都有好多嘅，日本公司好多，咁可以喺嗰度試下咯。係啊，嗰度多好多亞洲人嘅。去德國 working holiday 可唔可以儲到錢翻香港？儲到啲咯，係啊。但係因為個生活模式嘅改變，你喺香港，因為有好多朋友，你好多出去娛樂嘅使費，你可能唱 K、party room，你啲錢食飯就喺嗰度。但係你喺德國，如果你長期喺德國，你唔去旅遊嘅話，基本上你使得好少錢。係咁可以話係可以儲到錢嘅。好，好，就咁。先好啊，希望幫到你哋啦。係啊，好，thank you，唔該晒，晚安啊，拜拜，拜拜，拜拜。